下的彩虹。欣桃好開心啦！今日邀請咗精神科醫生胡啟斌醫生嚟做我嘉賓。胡醫生你好。大家好。胡醫生，你今日嚟到就唔係淨係同我哋講到精神科，係講到一啲嘅年老或者一個年長者啦吓。今日上我哋叫年長者都有好多早期年長者啊、中期啊、晚期啊，係咪？所以今日嘅人嘅個嘅壽數好長啊。咁但係年長者嗰啲病咧，亦都係，所以就會越嚟越顯著啦。因為佢個壽數長嘅時候咧，就有時喺早期嘅時候，60幾歲嘅時候冇乜特別嘢發生，但係70幾、80幾、90幾嘅時候開始就有一啲嘅身體嘅變化。咁喺嗰度，或者都請你同我哋去講解一下。咁其實咧，今時今日咧，有唔少嘅數據顯示，其實只要你細過65歲咧，你已經可以話自己一個青年啦。咁其實呢一方面嘅就好多得我哋呢個醫療方面嘅進步啦。即係當你睇翻下喺呢個醫學嘅歷史裏邊，有盤尼西林呢個 penicillin 嘅誕生之後，其實人已經少咗好多病毒病菌嘅纏繞啦。咁但係其實就好似啱啱欣桃講到啦，就話當我哋人開始呢個歲數喺度增加嗰陣時啦，其實小嘅病就一定會有噶啦。我哋大家都好希望嘅就係話唔好有啲好大啊、好重嘅病啊、醫唔好嘅病。咁過往呢幾年嘅，其實我同大家一路喺度分享緊呢個腦退化症啦。咁其實當中嘅就係講到當個腦佢比較退化咗嗰陣時啦，我哋嘅日常嘅生活都會受到影響。咁但係直至今時今日嚟講嘅，我哋唔係真係話有啲咩嘢嘅藥可以醫好呢一隻病，我哋可以去延緩佢嘅進程，但係我哋唔可以去根治到腦退化症。咁所以其實喺呢個老人科嚟講嘅近呢幾年嘅好多嘅研究開始就係去諗下，其實咩嘢先叫老化呢？即係可能我哋望住自己啲皮膚啦，可能有陣時即係以前細個嗰陣時就會話曬傷咗幾個禮拜啲皮膚唔好喎，咁嗰啲係咪老化呢？咁呢個就未必係嘅。咁但係可能亦都係啦，到當我哋年紀比較老嗰陣時啦，行嘅要靠拐杖啦。咁一方面呢一個係一個老化，咁但係喺我心底裏邊就開始去問自己一個問題啦，就係如果我哋係老化嘅，係唔可以去避免到嘅，咁當然我哋要去開始學下點樣去慢慢接受，慢慢去擁抱啦。咁喺呢個情況之下嘅，喺正常嘅老化，咁我哋個心態如果接受到嘅，起碼至少我哋唔會去疑神疑鬼。因為大家都知道嘅，其實呢個心同埋呢一個身呢，其實係有呢個顯著嘅相關嘅程度。當你心嗰邊有呢個煩擾，有呢個憂慮嘅話，其實你個身體都會有好多嘅問題出嚟。就好似我哋啱啱開 show 之前呢，阿欣桃先話，胡醫生唔單止係老人家㗎，細路仔都係嘅。當佢哋比較焦慮啦，可能佢哋個樣望落去就話我唔緊張，我唔緊張，但係就不斷要衝去個呢個洗手間裏邊啦。咁但係啦，亦都俾我去諗到嘅就係話，當我哋好多老人家成日就話，我而家老啦，腰酸背痛，風濕啊，咁可能佢哋就會係話去接受咗啦。咁但係其實可能有啲病嘅初期呢，望落去都會好似呢啲啱啱講到嘅症狀一樣。咁所以喺呢一度嘅，我都會開始去反思下嘅，就係話其實可唔可以同大家去從一啲病例、一啲症狀去諗下，究竟邊一啲係所謂嘅正常嘅老化？咁至少等大家唔好有咁多嘅疑神疑鬼啦。亦都去諗下，其實有冇啲咩嘅症狀係一啲病嘅初期，我哋會好容易以為自己係老化，但係其實呢啲病可能只要我哋喺早期裏邊去知道咗啊，探測到嘅，其實我哋可能有機會去醫好佢，或者至少好似腦退化症咁樣，我哋係減緩佢嘅進程。係，就你一講到老化嘅時候呢，我就會發覺最多人都普遍嚟講有兩批人啦，有啲就係一路都唔承認自己會老咩？唔係啊，我仲可以做好多嘢，即係或者反而佢有時會覺得，點解我今日做唔到呢樣嘢㗎？冇可能嘅，我一定要繼續去做，我鍛煉自己身體就去做噶啦。有啲係仍然都係接受唔到自己年紀一路慢慢去衰退，接受唔到個身體係已經唔可以承受過去咁多嘅活動嘅。但係有啲就已經接受咗嘅時候，就又
有某程度佢係 kind of 係咁噶啦，我就唔掂啦，所以就哇乜嘢都退晒落嚟，又乜都唔做啦。我老啦嘛，呢樣又唔做得，嗰樣又唔做得，又變得好衰退嘅，即係好衰頹啊！即係喺心理上啊，個心境上啊，又唔想鍛煉自己去繼續去維持翻一個健康嘅體魄，硬係就成日有一個藉口就我唔掂啦，我唔得噶啦。咁所以其實喺呢度嘅，當我哋講到呢啲嘅病例啊，呢啲症狀嘅，我哋首先就要去諗下，其實可能我哋成日會好想講嘅就係話啊，你食呢一隻藥就會醫好呢一個病啦，或者你揾到呢一個病菌呢一個細菌嘅話，你就會根治到。但係我覺得當我哋去講到一啲所謂嘅慢性病嗰陣時呢，其實係有幾個唔同嘅因素嘅。喺當中就有呢個先天嘅基因啦，即係其實我哋大家今時今日都知道有好多唔同嘅病係會因為我哋有冇某啲基因而會比佢更加早或者更加慢嘅發生。可以舉個例嘅就好似我哋叫做嘅 Huntington's disease 咁樣啦，好多病例佢哋知道嘅就係話，如果佢哋家族裏邊有呢一啲咁嘅手震啊，呢啲咁嘅行動上面嘅問題嘅，佢哋個家族裏邊每一代嘅人係會越嚟越早發生。咁呢一個係第一個原因啦。咁亦都有後天嘅環境嘅，即係我覺得後天嘅環境好特別嘅，有唔少嘅研究都話呢，移民佢哋呢其實最初嗰10年呢嚟到美國係好健康嘅。咁即係其實都好容易去了解啫。當你喺你嚟嘅地方度食得夠清淡、夠健康啦，咁你嚟到呢度最初嗰10年都應該會係咁嘅。咁但係當你可能老咗少少啦，你又會覺得呢個麥當當啊或者其他嘅快餐店係適合你嗰陣時嘅，呢個後天嘅環境亦都會改變咗我哋身體嘅質素。會唔會後天亦都係講到佢嗰個嘅生活？譬如好似佢移民嚟到嘅時候，以前可能個工作係比較舒服啲嘅，係嗰啲白領嘅階級嘅，嚟到可能佢揾唔翻呢個白領，佢做咗藍領嘅時候勞動多咗啦，咁身體又消耗多啲嘅體力啦，咁呢個都會係影響㗎喎。咁當然嘅，呢個係相輔相成嘅。咁但係同樣調翻轉，可能一個係之前係白領嘅，而家嚟到做藍領嘅，反而更加身體體魄壯咗嘅。又可以啊。咁所以其實呢，好大嘅都要睇下咩嘅危險嘅因子啦。即係好似啱啱欣圖就講話，可能嚟到做藍領嘅，佢哋個身體會冇咁好嘅呢，唔出奇㗎喎。如果佢哋成日都係去吸到好多塵啊，或者佢哋做嘅工作係好多危險嘅因素嘅，咁呢一個都會令到所謂嘅慢性病係會更加容易顯著地發生嘅。即係最簡單嘅就係諗下話，講就講話而家啲人唔吸煙啫，咁但係其實而家二手煙都好多㗎。咁如果你做嘢嘅地方有好多呢個危險因子，呢個二手煙嘅話，其實都會好容易影響到你究竟幾快幾慢會去老化。咁同樣啦，亦都講到嘅就係我哋嘅生活作息同埋習慣啦。即係始終當我哋好多嘢都控制唔到啦，我哋所謂嘅先天基因、後天嘅元素或者危險嘅因子，但係其實我哋係可以控制我哋幾時食同埋幾時瞓。即係所以我哋都係永遠講嗰句就係話，你食得落睡得好嘅，其實已經可以減慢到呢一個老化嘅進程啦。咁喺呢度啦，就講咗咁多呢個所謂嘅理論啦。咁我哋就調翻轉諗下，其實有冇啲咩實例可以同大家去分享下嘅呢？好，呢個最好嘅啦。咁首先呢，我自己就會諗下啦。其實啲老人家呢，即係到某個年紀，我哋就成日會講話，嗱，細個嗰陣時呢就4隻腳嘅，比較大個咗嗰陣時呢，就人哋就話3隻腳，即係好似踩架3輪單車咁樣啦。比較大個咗少少啦，就2隻腳嘅。跟住後尾慢慢呢，就又變翻咗3隻腳啦，因為就有呢個拐杖啦。到最後呢，可能有6隻腳嘅，就係嗰啲冇錯啦。咁所以其實當我哋諗到呢個走路嗰陣時啦，其實當佢係唔穩定啊，會跌倒嗰陣時，其實係簡單都係老化，定係可能係一啲病嘅初期呢？咁其實我哋首先講到呢一個行路不穩呢，咁我哋就要諗下究竟行路嗰陣時要靠啲咩嘢啦？大家可以諗下嘅就係大家嘅呢個膝頭哥啦。咁其實膝頭哥呢，入邊有唔少嘅肌肉啦、關節啦，咁我哋亦都要靠佢嘅骨頭去穩健啦。
因為我啱啱最初未開始去喺呢一個 show 度呢，就同阿欣圖講起呢啲嘢啦。欣圖好快就話：可能佢有風濕啊，咁就一定會有問題。咁呢個當然嘅。咁除咗我哋啱啱講到啲肌肉關節之外啦，亦都會有唔同嘅神經系統去操控佢啦。即係我哋表面上就會話，呢個膝頭哥附近嘅神經係會傳達佢究竟有幾多嘅觸覺，有幾多嘅敏銳程度。但係大致上亦都可以諗下，當你行路嗰陣時，有陣時你突然之間見到前面有粒石啦，如果你隻眼嘅神經唔夠快嘅話呢，你就會好快棘親嘅啦。係。咁最後啦，亦都有心理因素嘅，即係其實當我哋做研究呢，就好快會發現咗，就係話邊一類型嘅人呢係最容易會跌倒嘅呢？就係之前已經開始跌倒過嘅人。咁其實當然嘅，你即係跌完一次之後，正如啱啱欣圖所講啦，你會開始驚，你開始就會改變自己嘅步姿同埋你行路嘅方法。你可能會行得係將隻腳擘得大少少，因為咁樣比較穩陣咗。但係當你擘大咗少少嗰陣時，其實你行路呢亦都會難行咗㗎。咁所以當我哋去諗到其實行路呢個不穩呢，唔單止話所謂嘅老化㗎，其實當你真係去慢慢將每一個部位開始去將佢哋分開嗰陣時，其實都可以睇到會唔會係當中有一啲問題嘅存在。係，就係講行路好簡單嘅一樣嘢咧，即係你都會睇到嘅。即係好似啲年青人咧，你好碰一碰到啲嘢咧，佢即刻自己平穩翻，咁就冇跌倒咯。但係一個年長者，佢碰到啲嘢，佢平穩唔到嘅時候就跌倒啦。即係呢個就係講個反應，或者佢個身體可唔可以自己可以平穩翻佢啊？係啊，咁呢度咧又更加講到嘅就係唔同嘅神經系統啦。咁但係首先我哋第一樣嘢俾我諗到嘅就係話，如果當你係呢個肌肉嘅力氣不足啦，即係你啲肌肉啦，根本上就係因為平時坐得多，冇好好地鍛煉啦。咁好快嘅，當你老咗啦，就好似欣圖啱啱都講過嘅，又話胡醫生啊，你今晚講呢啲嘢同我哋縮咗水有冇關係呢？其實肌肉都會縮水噶嘛。當你冇去訓練嗰陣時嘅，咁當你肌肉力氣不足啦，咁你嚿肌肉縮水呢，咁你隻腳又抬唔起夠高喎。當你抬唔起夠高呢，你行路呢，就其實係會細步咗啲嘅。咁所以其實喺呢度嘅，俾我第一樣嘢諗到嘅就係話，我哋與其成日去諗，我哋係咪有啲疾病啊，或者有啲老化嘅，即係我哋其實係控制唔到我哋啲骨啊，幾時會去骨碎啊，或者有任何嘅問題，我哋可以做到嘅就係去訓練我哋呢啲嘅肌肉啦嘛。係，成日我就可能喺節目當中都分享過嘅，就係我見到一個嘅老人家咧，去90幾歲一路打太極嘅。咁佢就到今日佢90幾歲，佢每朝早都係去打太極嘅。咁所以有一次呢，我就覺得好特別啊，好犀利啊！佢想坐落張凳嘅時候呢，張凳褪後跣一跣，但係因為成日打慣太極呢，佢即刻扎個馬喺度，咁所以就企得好穩啦。咁就算嗰張凳喺後褪咗嘅時候呢，佢都唔會跣到啊。咁我話好犀利啊！爸爸，你就係呢個你當年打太極嘅呢個嘅功夫，今日就令到你可以扎得咁穩，冇跌親。係啊，其實欣圖喺呢度咧都講咗我想講嘅，其實就係咧，我第一次睇到話要訓練啲肌肉嗰陣時咧，我心底裏邊成日就諗，死啦，唔通我哋個個要好似人哋大陸嗰邊有一個好靚嘅天梯嘅故事？即係一個比較最初係細路啲嘅，娶咗個比佢老好多嘅太太啦，跟住後尾就好偉大咁樣為佢起咗千層嘅天梯。我心諗如果要咁樣訓練我啲肌肉呢，都係唔好啦。咁但係後尾好快呢，喺醫學院裏邊就發現咗，其實我哋話去訓練肌肉呢，其實真係噶，係長久去慢慢訓練就得嘅。係30分鐘好正常嘅去行路，唔單止係話訓練到啲肌肉啊，其實而家有好多嘅數據顯示咗，就係話會減緩我哋嘅腦退化啦，亦都會減緩我哋嘅其他身體嘅新陳代謝嘅問題。咁所以喺呢度啦，當我哋講到肌肉咁簡單嘅呢，即係最平嘅方法就係日日行多啲步啦，30分鐘啦，甚至可能係忙嘅你嘅，亦都可以考慮下買架細細啲嘅腳踏車，得閒就喺屋企度擺喺張台下邊，舒舒服服咁樣去踩下都好嘅。係，即係多啲去運動住自己嗰個肌肉啊，或者嗰個嘅嗰個使用咧，即係令到你個肌肉就繼續
唔會話去萎縮啊嘛，係咪？呢個我即係一路醫學常識嗰度都教我哋嘅。但係成個一路聽亦都諗到就係我正話開始講嘅時候，有另外一批人就係會覺得自己，哎呀，我一路繼續運動住就得噶啦，我一定唔會會一路衰退落去嘅，我會好似以前咁樣嘅，我仲好似以前咁樣行得嘅，走得嘅，你仲做得咁多嘢嘅，喺嗰度點樣揾到個平衡咧？嗱，欣圖咧就好快地將我要講嘅嘢咧，好精髓地講嘅，咁就容許我呢一個醫生咧就比較長氣翻少少啦。其實啱啱欣圖講到有一點好重要嘅，就係我哋個人嘅心理因素啦。即係當我哋個人呢，成日明知係老化，但係偏偏又要調翻轉去諗下，係一定得嘅，一定得嘅。咁好快我哋就會有一個好唔成正比例嘅期待啦。咁好似啱啱咁，我都同聽眾講嘅就係話，嗱，30分鐘正常嘅行就得噶啦。咁其實呢一個就係大家嘅期望啦。咁但係亦都講到好似欣圖啱啱講嗰啲啦，就話開始已經痛緊啦。大家第一樣嘢要記住，其實當我哋個膝頭哥或者我哋啲關節痛緊嗰陣時，其實已經係一個警訊嚟嘅。尤其是當你痛嗰陣時呢，啲肌肉其實都會好不由自主地去扯住呢，你個人向前傾。其實最大個問題呢，唔單止就係話我會過分地用力，更加勞損咗呢一啲部位啦。唔好彩嘅分分鐘跌一跌嘅，冚親個頭嘅，其實係可能會有呢個腦嘅內傷。咁所以俾我諗到嘅就係話，當我哋講到啦，話要日常運動嗰陣時嘅，可以其實調翻轉去有一個好啲嘅心理因素，就係話我哋唔怕去用啲輔助嘅工具噶。即係呢個我自己心底裏邊好相信嘅就係話，如果大家覺得可能係有一邊唔夠力嘅，咁咪揸住支拐杖咯。即係呢個係我好奉勸大家，可能身邊有啲長輩，佢哋自己過唔到自己個心理因素啊。即係佢哋會覺得就係話，哇，拎住支拐杖咁老餅，唔係啫。今時今日我而家喺醫院度見到唔少嗰啲揸住嗰啲拐杖呢，我哋叫做 octopus 嘅八爪魚嘅，係自己企喺度呢，係細細地有4隻腳喺下邊嘅，好型㗎。即係我覺得我老嗰陣時，我絕對揸到㗎吓。咁所以我哋要講就係話，要有輔助嘅工具去幫一啲比較已經有呢個痛楚或者有問題嘅長者。但係更加重要嘅就係話，如果佢哋可以去維持到盡量係30分鐘慢慢地去行嘅，其實呢一個就係我哋需要去達到嘅目的，而唔好怕嘅就係話去用一啲輔助嘅工具。咁我哋呢度嘅就講到就係話先天啦，首先我哋嘅肌肉可能會有不足，我哋亦都講到心理嘅因素啦。咁我啱啱都講到嘅就係話喺呢一個關節位，其實仲有我哋嘅神經系統噶嘛。大家可以其實諗下，就好似係睇緊嗰啲木偶劇啦，其實好似一個扯線公仔嚟嘅。我哋就算有好嘅筋骨啦，你都有好嘅線噶嘛。如果唔係嘅，啲個木偶啦好靚啦，但係又冇嗰啲線扯得靚呢，就行唔到好嘅。咁喺呢度，大家可能就會話你使唔使講到咁好似外太空嚟咁啊？但係其實大家諗下有一樣嘢嘅。當我哋有一種慢性病嗰陣時，呢一啲咁嘅扯線公仔嘅線呢，係會受到損毀嘅。咁呢度就要考下你啦，欣圖。就係嗰個神經嗰度腦退化嗰度。嗱，咁腦退化呢，就已經係一個好大嘅神經嘅損毀啦。但係有啲神經嘅損毀呢，係大家唔為意嘅呢，係唔會留意到嘅。就係呢個糖尿病啦。當你有糖尿病嗰陣時，其實會慢慢去改變到你啲神經噶嘛。好多人佢哋有糖尿病，就成日就話會慘親咗隻腳，但係又感覺唔到。最主要嘅原因就係因為嗰度啲神經線係離自己個大腦最遠嘅。咁所以當呢一啲高糖分慢慢去攻擊呢啲神經線，佢哋就會去萎縮啦。咁所以其實呢度嘅我哋都要去諗嘅就係話啦。如果當個病患者開始講嘅就係話，我有少少感應唔到啊，好似呢個行嗰陣時冇乜感覺嘅話，我諗我哋唔單止要諗嘅就係話，係嗰個人嘅平衡力啊，係咪佢有冇耍太極啊？可能更加開始諗嘅就係話，會唔會係一啲初期嘅症狀，就好似話糖尿病啊、高血壓啊，令到嗰邊嘅神經開始勞損啦。咁如果係嘅，咁調翻轉啦，就開始真係要去醫一啲咁嘅慢性病啦。咁所以我諗，當我喺度講到呢一個行路，
而唔穩而去跌倒嗰陣時嘅，其實我哋都講得出嘅就係話，當然啦，有唔少嘅長輩可能佢哋係因為肌肉關節已經勞損咗啦。咁但係最多佢哋會出現嘅症狀就係好似啱啱欣圖講到話痛啦。咁但係痛嘅話，我哋亦都要鼓勵佢係去做翻足夠每日30分鐘嘅慢步。佢哋亦都可以係去用一啲輔助嘅工具，即係拐杖啊、walker 去幫佢哋。我哋亦都講到啦，如果當呢一啲關節嘅問題係好似有少少麻痹啊，好似有少少感覺唔到啊，甚至好似係唔見咗咁樣呢，咁又開始要諗下啦，會唔會係神經線嗰方面出去問題啦？咁但係如果又唔係淨係痛啊，又唔係神經線啊，咁好坦白嗰句啦，我哋亦都可以去諗下，係咪有啲咩嘅心理因素呢？即係簡單到可能就係話，我唔想用拐杖，但係亦都可能嘅就係話，因為自己個重心唔喺度啦，開始驚啦，我哋將我哋嘅步伐去改變咗嗰陣時，其實最初呢就係冇咁容易跌低嘅，但係當你慣咗呢啲唔正常嘅步伐呢，好快就會好容易去跌低啦。咁所以喺呢度嘅都好希望從第一個嘅症狀啦，就係呢個行路行得唔穩嗰陣時會跌低嘅，同聽眾去諗下有咁多唔同嘅因素。天空下的彩虹。會生嗱，你今日咧就同我哋去了解，亦都去嘗試去探討咧好多老化問題啊，或者係年長者嘅一啲嘅症狀吓。就算好似會行路會跌親啊，呢個原來都牽涉咗好多嘅因素喺入邊嘅。咁俾我哋去多啲嘅去留意自己，或者留意我哋周圍嘅年長者都係好嘅。咁就係嗱，你正話講到跌親咧，就係除咗個腳肌肉啊、神經啊、骨折啊嗰方面之外呢，實仲有好多㗎，即係有時你自己病都會咯，頭暈暈啦，咁又即係天旋地轉嘅時候，你都會行下，好似唔知轉咗去邊度就想跌親嘅。咁呢啲都係其中一啲嘅因素，會唔會繼續以後同我哋繼續去講下？咁都一定嘅，咁我都好希望就係從一啲簡單嘅症狀啊，或者一啲簡單嘅生活案例，去同大家去諗下點樣去更加明白我哋嘅醫學咯。因為如果大家都記得小弟最初同阿欣圖開始一齊做 show 呢，其實就係講個醫生，你確定是這樣嗎？咁當我哋比較知多啲呢方面嘅知識嗰陣時呢，其實個醫生都可能幫到我哋多少少咯。而我哋唔係淨係停留喺呢個話，哎呀我隻腳好痛啊，或者話我行唔到，而係真係開始同個醫生講下話，當我拎高咗個隻腳嗰陣時呢，啲痛又冇咁多，隻腳擺翻埋入嚟嗰陣時又痛，咁喺咁嘅互動之間，其實大家都會有得着。係，即係當我哋多啲去留意自己個情況嘅時候，你解釋出嚟，讓個醫生亦都能夠容易啲去明白你個症狀嗬，咁呢個就能夠對症下藥嘅。咁呢個一定嘅，咁所以啱啱阿欣圖講到話痛啦，其實俾我諗起呢，就好多人都有呢個腰酸背痛。我諗我最初當我做節目嗰陣時呢，我就係諗緊啲老人家啦。咁但係呢，我最近有個朋友係真係頂佢唔順，自己坐車就可能坐得耐啦，又坐得唔好啦坐姿，跟住就去埋嗰啲咁嘅山卡拉地方，跟住就喺度震咁樣啦。跟住架車入邊嗰啲比較大嗰啲呢，就完全冇事，佢自己呢，就震到條腰呢，就起唔到身咁樣啦。咁所以喺呢度都奉勸下大家，就係話腰酸背痛唔係淨係老人家嘅專利，其實可能係我哋呢啲可能20幾歲、30幾歲都要去正視嘅問題。係，因為就係今日嘅人坐喺度坐得好耐，同埋個坐姿，甚至你係企喺度嗰個嘅你嗰個嘅嗰個嘅姿勢啊唔好嘅時候都影響嘅。咁就係你講到腰酸骨痛咧，我即係好大嗰個嘅體會啊！就係以前咧，你踎喺度整嗰啲花花草草樹木嘅時候咧，你唔覺噶嘛，整好耐，然後就一起身就彈起身噶。咁但係有時咧，而家咧開始，哇！如果我坐得耐，要起身嘅時候咧，就唔可以彈起身，要慢慢趌翻起身。嗱，咁喺呢度咧，欣圖又將我哋今晚嘅概念去講出咗嚟啦。當我哋人係慢慢去有少少嘅老化嗰陣時呢，咁當然啦，我哋係唔應該去疑神疑鬼嘅。
但係當我哋唔好好地去接受話，可能我哋做呢一啲嘅後院嘅運動啦吓，咁咧又唔去接受下話，可能係做10幾分鐘就要唞下。即係其實我哋人係好奧妙嘅，係當我哋去想做一件事，尤其是呢啲咁好嘅事啦，即係去清理個花園嗰陣時咧，可能幾個鐘都唔覺得攰，但係偏偏而且唔覺時間過添啊。係啊，但係偏偏一到夜晚咧就大鑊噶啦，就痛噶啦。我都有呢啲咁嘅經驗。咁但係其實俾我諗到嘅就係話啦，即係好似腰酸背痛，好多老人家就會對住我哋呢啲醫生就話：喂，醫生啊，我係咪有骨折啊？咁呢咪骨刺，唔好意思啊，大家。咁即係我成日就會諗骨刺，其實咧大家比較老嘅話咧都會有嘅，因為始終當你啲骨硬化嗰陣時咧，其實就會好似變咗做骨刺。而骨刺最大個問題就係佢唔好掂到啲神經線，一掂到啲神經線就會痛。咁但係其實當我哋腰酸背痛啦，係咪淨係得骨刺咁簡單呢？俾我去諗到嘅就係話，我哋咧通常對痛呢樣嘢係好特別嘅。我哋唔會話平時做同一樣嘢咧，好中意做，好似啱啱講啦，就話做花園咧，就不斷做噶嘛。係到痛嗰一刻，我哋先會知死嘅。咁所以其實對我嚟講，痛一方面係一個警訊，但係另外一方面，我哋亦都要去諗嘅就係話，去到痛嗰一刻咧，其實已經係影響咗我哋嘅日常生活。咁所以喺呢度咧，都好想同大家去分享下嘅。如果你係真係要等到一啲好似係100% 嘅痛，你先去食我哋所謂嘅止痛藥啊，即係好似啲 Tylenol 啊、Motrin 嘅咧，其實嗰刻真係冇乜用嘅。你只會越食咧，就會不斷話：喂，醫生，你可唔可以俾啲勁啲嘅強力嘅止痛藥我？咁喺嗰刻，我只會同你講唔好意思。所以有陣時，反而呢啲咁嘅痛咧，其實係喺當我哋去到30%、40%咧，喺嗰刻食咧，唔單止係會令到我哋呢個痛楚減低，亦都會令到因為痛楚帶嚟嘅發炎咧，係去減低咗嗰陣時咧，先會俾我哋呢一啲勞損咗嘅肌肉啊、背脊啊，會有好嘅機會。咁所以呢度嘅都好希望同聽眾去分享嘅就係話，有陣時痛咧就係真係唔好等到呢個100% 劇痛啦，咁大家先去食止痛藥，而反而係去到3成、4成嗰陣時食咗個效果同埋個作用係會好啲嘅。係，即係一個嘅警號啦。即係對我嚟講，即係好似你話啊，因為做嗰啲花草樹木嘅後院嘅工作，令到你痛，咁我就唔需要去到食藥，我就要提自己啦。即係你可能做10零分鐘，你就要喐下、轉下位置，然後先繼續做，就唔會一坐喺度或者踎喺度一做就做成幾個鐘啦，咁樣或者1-2個鐘咁樣，嗰時你就會覺得真係好辛苦噶嘛。係噶，咁其實喺呢度嘅都俾我去諗到第二樣嘢啦，即係我自己就係去諗下，咁其實當我哋食藥嗰陣時嘅，永遠都有副作用嘅，呢個一定嘅。咁如果係喺情況容許之下嘅，大家都可以記住我哋啲白花油啊，或者唔同嘅好似係貼嘅話嘅，係呢個體外嘅止痛藥呢，都係其實有用嘅。咁所以其實最緊要嘅都係話，係當我哋未去到最痛嗰刻呢，就真係去攞呢塊脫苦海去貼一貼啦。咁但係呢，亦都要俾我哋去大家正視嘅就係，當我哋講到痛呢，呢個所謂嘅慢性病啊，或者以前我哋叫做老人病呢，好多就要靠我哋慢慢要去將呢一啲肌肉、呢一啲關節位去喺一個正常嘅情況之下去擺翻好。咁所以其實咧喺呢度咧都好靠嘅就係所謂嘅物理治療啦，同埋好多嘅唔同嘅stretching exercise。伸展嘅運動係啦，伸展嘅運動啦。咁俾我喺度諗嘅就係話，可能係一個老人家啦，佢可能就係諗住話有一箱嘢唔係好重，佢想拎起佢啦。咁其實而家好多老人家都知道嘅就係話，如果要拎起一箱嘢，最好就係踎低咗先，跟住先慢慢拎起佢。但係有陣時我哋自己貪快咧，就唔理三七一，戚起咗佢就算噶啦嘛。烏低條腰咁人哋掹起佢嘛，係啊，咁就傷咗條腰啦，係嘛？係啦，咁之後咧就十分痛啦。咁我諗當你哋嚟到呢個急症室啊，或者嚟到呢個 emergency room 咧，好快我哋第一樣嘢會問你嘅就係話，你會唔會有麻痹，有冇無力啦，即係冇感覺？因為呢啲嘅咧，如果有嘅話，通常就係呢個神經線受到損毀咧，咁我哋就比較擔心嘅。咁但係如果當你係有呢啲咁嘅症狀，我好快咧，可能就係會攞支筋啊，或者攞支叉喺你隻腳底度，好似拗痕咁樣，
咁我就最緊要就係想睇下你嘅反射係咪正常。咁喺呢一個 case， 大多數人咧扯起啲嘢咧都唔會擔心神經線嘅。咁第二樣嘢啦，我哋可能會做到嘅就係話想去做一個 X-ray 啦，即係睇下你會唔會有骨折啦。因為即係最怕嘅就係話你啲骨裂咗嗰陣時嘅，其實你真係唔喐得噶嘛。咁但係咧，我諗俾我自己都去諗到就係話，當我哋冇呢一個骨折啦，冇呢一個神經線嘅問題啦。但係其實當你痛咧，你唔喐得咧，好慘噶。你真係坐喺屋企度咧，即係等人嚟救你噶。你想斟杯水煮個粥咧，都冇人去睬你噶嘛。有陣時即係人哋個個翻工，咁所以咧喺呢度嘅都俾我諗到就係話，其實當你有呢個慢性嘅痛啦，或者劇痛啦，其實係好影響到你嘅心理因素，係相輔相成嘅。即係當你做唔到呢啲嘢啦，你自然就會有呢個憂鬱啦。咁但係痛咧，其實佢係經歷去到我哋個腦咧，係去到我哋呢一個憂鬱情感區嘅。咁所以痛亦都會直接去令到我哋憂鬱。咁所以喺呢度啦，我諗可能大家聽落去就會話，喂，即係你咁樣未必得㗎。但係其實當你痛嗰陣時嘅，好緊要嘅就係去減低自己呢啲負面情緒。減低負面情緒嗰陣時呢，先會令到你呢個痛楚嘅感應區同埋呢一個憂鬱嘅感應區唔會相輔相成啦。天空下的彩虹。胡醫生，你今日同我哋講到痛啦，就呢個都係大家一諗起都好難受嘅一樣嘢，但亦都俾人哋好容易就諗到係同我哋嘅神經又係有一個聯繫嘅，係咪？係噶，咁所以其實呢個痛嘅，好似啱啱咁講啦，就係話我哋個大腦俾我哋嘅一個危險信號。咁所以喺呢度嘅都想用剩翻嘅時間去同大家諗下，究竟係咩情況之下，大家知道係一啲同神經線有關嘅，而係需要快啲去就醫嘅，而唔係話一啲慢性嘅病可以慢慢醫翻好嘅。咁俾我諗到嘅就係啱啱阿欣圖講嘅就係話痛啦。其實痛之餘呢，如果當大家感覺到係麻木嘅，即係摸落去啦，你冇反應噶啦，甚至係當你唔單止係痛，你係完全係拎唔翻起嗰個四肢，即係無力啦。咁對我嚟講，其實呢一個係好需要去留意嘅，因為你可以話輕則嘅就係咁啱得咁巧，你撞親咗嗰啲怪嘅神經線位啦，跟住突然之間麻痹啦，咁呢啲就幾分鐘之後會退。但係真係去到重嘅就係話，你可能係中咗風啊，或者你有啲好嚴重嘅問題發生緊，或者係輕微嘅中風係嘛？咁呢個一定嘅。咁第二啦，俾我諗到嘅就係話，當我哋講神經線痛呢，當你感覺上你哋嘅症狀係蔓延緊向下肢呢，即係好似最初嗰種麻木感嘅係喺個腰度嘅，跟住就慢慢係兩邊麻落去兩隻腳嘅話呢，其實都係真係要小心嘅。即係當呢啲神經線嘅係去到有咁多唔同嘅身體部分係受到影響嗰陣時嘅，其實呢一個亦都可能係一個警訊，去警告大家，你可能真係需要去睇醫生啦。會唔會特別係糖尿病嘅病患者係更加要留意呢？糖尿病嘅病患者其實好不幸嘅就係話，可能佢哋已經下肢啊，或者佢哋嘅腳部係冇呢個咁大嘅觸感嗰陣時。咁當然啦，即係如果你發覺咗你有少少嘅呢啲咁嘅信號呢，係更加要去留意嘅。即係我哋成日以前做醫學生學嘅一樣嘢就係話，當你有心臟病，其實你嘅痛呢，通常會係由左肩去到落你嘅左手啊手指噶嘛。但係如果嗰個人本身係有糖尿病嘅呢，佢哋分分鐘係冇呢一種痛嘅感覺，但係個心臟病係發作得好勁，原因就係因為呢一啲神經線已經受到損毀，唔可以做到一個預警嘅作用。係，咁所以佢哋就應該時時要控制住嗰個嘅糖尿病啦，係咪？即係一路食住藥，要聽話嘅去食藥，同埋喺飲食方面要留意，唔好俾嗰個情況係嚴重落去啊嘛。係啊，呢個一定嘅。咁跟住啦，俾我諗到更加嚴重嘅就係話，如果當大家係有失禁嘅情況，即係可能係話突然之間控制唔到自己嘅排泄嘅，其實呢一個亦都係一個好大好大嘅警訊。最容易諗到嘅就係話，可能大家係喺一個車禍裏邊撞親咗條腰，而個腰咁啱得咁巧嘅，係會令到大家嘅神經線冇控制得咁好嘅。咁呢一個可能係經過咗時間係會慢慢好。咁但係如果當我哋嘅神經線係軟弱到控制唔到一啲排泄系統嗰陣時呢，其實呢一個都係時候真係要快快脆脆去睇醫生咯。
咁但係有時未去到咁嚴重呢，即係會唔會係因為嗰個肌肉嗰個唔係咁自如，伸展得唔自如嘅時候，都會譬如嗰時笑到急，想要去，你忍唔住咁就會賴咗出嚟嘅。咁呢個係有時會唔會係因為年長嘅時候個肌肉嘅退化，慢慢係控制唔到嗰個嘅大小便呢？咁其實喺呢度嘅，大家都係講出咗突發同埋慢性咯。咁我諗比較啱啱欣圖講嘅例子就係話，如果係一啲慢性嘅，即係可能係當佢哋已經開始係每個禮拜啦，都有一兩次係有呢個少少地控制唔到呢個失禁嘅情況嘅。咁呢啲可能真係老化嘅問題。但係如果當我哋去諗緊就係話，當你腰酸背痛到可能係突然之間會有失禁嘅情況呢，咁呢一個可能就係我哋嘅神經線俾我哋嘅警訊啦。咁跟住嘅俾我去諗到嘅就係話，當你有呢啲神經痛嗰陣時，其實唔單止係話我哋嘅神經線噶，可能係你有呢個發熱或者發冷嘅跡象，好大嘅可能性就係話我哋啱啱講到嘅係有細菌感染啦，或者病毒嘅感染。咁呢啲情況之下，除非你走去驗血嘅話，你唔會知道。咁同埋啦，到最後啦，有一隻神經痛同埋加埋腰酸背痛呢，再加埋呢一個症狀，其實我係好擔心嘅，就係呢一個體重嘅急劇下降。因為通常當你有呢個體重嘅急劇下降嗰陣時，好大嘅可能性就係話你有呢個癌症啦。咁所以喺呢度嘅都好希望今晚去從呢個行路行得唔穩定啊，呢個背脊腰酸背痛，同埋呢個所謂神經線係點樣喺我哋日常生活裏邊去製造一啲警訊嘅，同大家去分享下。其實一方面老化可能係一個好正常嘅情況，但係亦都係我哋需要去接受嘅，或者去揾出真真正正係咪有一啲疾病去令到我哋身體出問題咯。係，就覺得呢啲嘅醫學信息。